而家咧嚟到一間top，但係好靚、好 fancy，同埋咧啲嘢食應該都 OK 嘅。我嗌咗個叻沙，但係咧佢係好似撈麵咁樣，但係聞落去嗰個味道應該幾好，而家試下嗰個味。你當 fusion 咁食啦，係。同埋係飲我照舊嘅可樂，因為要揸車，所以就都係嗌返可樂穩陣啲啦，係。佢話 rice noodle 呢個係唔係 rice noodle， 同埋佢話係叻沙，呢個係英式版嘅叻沙咯，係。